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朝落嚟餐廳食早餐，呢度嘅早餐星期一至星期五係由6點半開始至到10點鐘，而星期六同星期日就可以食到11點，時間會多1個鐘頭，咁就可以瞓晏啲啦。行到入嚟，餐廳俾人嘅感覺係好整齊乾淨，地方亦都好寬敞。咁等我哋揾張6人台先啦。呢度啲果汁只得3款選擇，隔離有部咖啡機，呢邊仲有牛角酥、waffle 同埋小 pancake， 仲有一部多士爐可以看方包。呢邊係另外一部咖啡機，隔離仲有熱牛奶同埋熱豆漿。我試過啲豆漿，味道都唔錯㗎。豆漿當然係配油條啦，仲有腸仔、bacon 同埋薯條，都算多嘢食喎。呢度全部都係蒸嘅食物，我見到都幾受歡迎㗎。而呢邊嘅粉麵區就係我哋嘅摯愛啦，有米粉、米線或者麵條嘅選擇，然後自己就可以加配料，有蓮藕片啦、冬菇、墨魚丸同埋大蝦。早餐嘅時候食碗麵個感覺真係好滿足㗎。除咗粉麵之外，仲有白粥同埋南瓜粥嘅選擇。哈哈，好明顯呢個水煮蛋同埋茶葉蛋個牌就係調轉咗嚟放啦。最後呢一邊就係有熱食啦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嚟呢個深圳大悅城行下街街。呢一個商場係喺今年7月12號開幕，位於喺靈芝地鐵站上蓋，佔地面積15萬平方米，都係一個大型商場嚟㗎。行到入嚟商場就見到有車展啊！睇車展就係男士最開心嘅時候啦。呢一度啲車價格都好豪華，我哋好中意呢一架7人車啊，坐入去一定好舒服啦。聽講話呢一架係空中的士，真係奢華啦。喺呢個商場每一層都有唔同嘅主題，1樓嘅精緻派係賣時裝，又有3樓嘅大玩茄適合親子活動，仲有4樓同5樓係餐廳。通常我哋最中意行 LG 嗰層，多元化啲啊嘛。不過我哋依家就上4樓食咗晏先，呢度個電子指示牌會好清楚指示點樣行去餐廳㗎。我哋上到嚟4樓，見到呢間魚柏匯係食蒸汽活海鮮，另外仲有呢一間昂新嘢係食創新嘅江西菜，嶺南又一村就係食廣東菜啦，又有食日本菜嘅象龍，仲有萬戚谷泰菜。呢度啲餐廳真係有好多選擇，唔同國家嘅口味都有啊。不過最後大家都話想飲茶食點心，於是我哋就揀咗大家都好熟悉嘅陶道居啦。呢一間陶道居係唔需要排隊等位㗎。原來佢哋都係米芝蓮餐廳嚟嘅喎。坐低咗之後，我哋就點咗鐵觀音，然後點心都到齊啦。陶道居嘅點心唔使多講都知道有水準啦。我哋點咗鮮蝦餃、山竹牛肉、豉汁蒸鳳爪、紅米腸、蘿蔔糕同埋鹹水角，大家都不停喺度食。而呢一間陶道居嘅環境好舒適，所有嘅服務員都好有禮貌又好人，而點心樣樣都係好好味啊！食飽之後，我哋就周圍行下。呢間 Party Day Mega 係位於喺商場嘅5樓，係室內科技遊樂場。如果嚟呢度玩親子活動就係最適合啦。佢哋有好多 VR 嘅遊戲，又有模擬賽車，仲有攀石同埋高空索道，一家大細可以喺度玩足1日，真係好開心㗎。但係呢度收費都唔算係特別太平，等我哋下次預留多啲時間嚟呢度玩下先。呢間星聚會 KTV 係位於喺商場嘅3樓，間 KTV 裝修得好新啊，環境都好乾淨，服務員個個都好好人，佢哋俾我哋入去參觀下啲房間，坐喺度唱 K 都好舒服啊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喺大眾點評度買套票，咁個價錢就會抵好多啦，仲有機會可以免費升級房間添啊！呢度仲有間 IMAX 環影影城，如果有時間又可以睇場戲。落到嚟2樓呢一度有間 Game One， 不過我睇過大眾點評，好多人都留言話喺呢度夾公仔唔係咁容易，有少少欺騙成分喎。除咗夾公仔之外，呢度仲有遊戲機玩㗎。
呢個商場真係好大啊！最後我哋就落咗嚟 LG 呢一層行下，因為呢度有食店、飲品店、麵包店，又有一間盒馬超級市場，同埋呢度有啲店鋪係比較啱我哋買嘢嘅。見到呢間呂三吉，佢嘅裝修好靚，有好多甜品嘅選擇，不過味道就唔知點啦。呢間好利來係網紅麵包店嚟㗎，呢度有好多款式嘅蛋糕同埋麵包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味道，而且喺呢度做嘅店員哥哥姐姐都好靚仔靚女㗎。呢度啲麵包全部都係即製即焗，新鮮出爐，又有得試食喎。我哋都買咗好多款嘅麵包試下。呢度有幾間手搖嘅飲品店，好似呢間茶滿方庭都好受大眾歡迎㗎。仲有寶珠宮呢間果汁果子就係賣醃水果同埋果汁啦。佢哋將啲新鮮水果用酸梅粉同埋辣椒粉嚟調味醃製，個味道都幾特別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麻麻地啦。行到嚟呢度就見到 Miniso 啦，目測都好大間喎。等我哋入去兜個圈先。而喺 Miniso 對面呢，就係盒馬超級市場啦。嚟到呢間叫做九食山，又係好多人幫襯㗎。佢哋嘅薩琪瑪、雞蛋糕、合桃酥、朱古力麻薯，啲價錢又平又抵買，所以有好多人都係買嚟自己食或者當手信㗎。呢間賣首飾嘅店鋪放住呢個公仔，已經成為喺呢度嘅打卡點啦。最後我哋嚟到呢一間香薰店，叫做宋朝香薰，個名聽落去好古色古香啊。佢哋將中國文化同埋香氣結合，聞到呢度啲香薰清新淡雅，佢哋嘅設計包裝仲好精美，而且價錢亦都好親民。呢度有好多款唔同味嘅座台香薰、擴香石或者係香薰機啊。其實大家都唔知道點樣去挑選自己想買嘅香薰，所以呢度啲服務員姐姐就好耐心去講解唔同嘅香薰有唔同嘅用途，又睇下自己嘅喜好，想聞啲咩味道。最後我哋都買咗幾部香薰機，因為當時係做緊推廣買一送一。而我最想特別介紹嘅就係佢哋嘅睡眠香薰啊！瞓覺之前噴幾滴喺枕頭嗰度，真係好香好舒服，令人好容易入睡。如果大家想知道，可以留言問我㗎。行完大悅城，今晚我哋就嚟呢一間裕南三重慶火鍋村食晚飯。聽到打邊爐啊，大家都開心又興奮啊！睇下呢度寫住全部都係 Top One， 就知道呢個火鍋村有幾犀利啦。呢間火鍋村係深圳第一間分店，叫得火鍋村，當然地方好大啦。呢度面積有成5000尺，我哋一行到入嚟，所有服務員都好熱情咁歡迎我哋，然後就有人帶住我哋行入去啦。呢度分好多用餐區，不過我哋想坐入啲，所以就繼續行入去。見到呢度又有另外一個用餐區喎，哇！呢度真係好大好多位啊，同成千人一齊喺度打邊爐，一定好熱鬧啊！我好中意呢幾間開放式包房啊！如果有6至8人坐喺呢度就啱啱好啦。除咗自己有私隱度之外，望出去見到成千人同自己喺度一齊打邊爐，真係好開心噶。下次一定要訂呢啲包房。而行過去另外一邊用餐區，呢度嘅包房就係獨立房間，私隱度仲比較高。牆上面寫住呢2個字福來，大家都好中意啊。而呢一間火鍋村仲有室外嘅地方，如果天氣凍啲，喺呢度打邊爐就真係好有風味啦！依家所有員工都好忙碌咁喺度準備緊，佢哋不停喺度咁切緊牛肉。呢度啲牛肉都有分為吊龍伴、牛板腱同埋手切肥牛。而呢一度就見到喺度炮製緊麻辣火鍋湯底啦。見到佢哋用好多辣椒粉，左溝右溝，又加入牛油，一定係秘製湯底嚟啦。見到呢啲基圍蝦好新鮮啊，扎扎跳，一陣間要點嚟試下。介紹完成間餐廳之後，都係時候大家要出嚟自己攞下調味醬啦。呢度調味料每人係收6蚊，無論醬料或者係配料都好多選擇㗎。
一切準備就緒就可以開爐啦。服務員為我哋送上個火鍋，我哋點嘅係鴛鴦鍋，一邊係麻辣湯底，一邊係番茄湯底。見到啲辣椒好似好勁咁啊，但係我哋點嘅已經係微辣，佢哋幫我哋加入咗滾水。呢一個就係傳說中嘅重慶麻辣火鍋啦。我聞到之後啊，都打咗幾個乞嗤啊！頭先話啲基圍蝦新鮮，於是我哋就點咗一份，然後呢一碟係五花肉拼滷肉片，跟住我哋就點咗唔同嘅牛肉，有吊龍伴同埋安格斯牛板，另外仲點咗響鈴、枝竹、蔬菜拼盤。呢度啲毛肚啊有好多種噶，呢一個鴨腸又好好食，仲有啊呢一碟係手打牛丸，而呢一碟就係肉丸拼盤啊！好多朋友都話想食火箭魷魚喎，我就想話呢一個鮮黃喉真係又爽又好味啊！呢一碟農家豆皮，佢個擺盤好靚，我見好多台都有點喎。而呢一碟就係濕豆腐啦，大家都好忙喺度不停錄不停食，咁我都唔執輸啦，我食嘢先啦。見到啲朋友食到停唔到口，大家都話呢個重慶火鍋味道好正宗啊！而我就好中意食呢個番茄湯底，啲火鍋配料淥完之後就好鮮甜啦。呢度每款牛肉都好有水準，而我就係最中意食呢個鮮黃喉。聽聞呢碟炒飯好好食，於是就點嚟試下啦。點知食落口只係覺得暖暖地，又冇鑊氣，唔知係咪炒完之後等上台嘅時間太耐呢？而家夜咗，連出邊露天嘅座位都有人入座啦。總之我就勁推介大家嚟試下呢一間5000尺嘅火鍋村。除咗呢度環境好舒適，服務員好有禮貌之外，佢哋嘅食材又新鮮，啲價錢仲唔係好貴啊！喺呢度可以感受下千人火鍋嘅熱鬧，真係好有氣氛㗎。睇下我哋食咗咁多嘢，埋單只係863蚊人仔，係咪好抵呢？臨走之前，我再影一影個大門俾大家睇下。呢度係營業到凌晨4點噶，仲有兒童遊樂區。行出嚟呢個附近環境都有好多嘢食喎。呢個地區原來咁旺噶喎。好啦，今次呢個南山2日1夜之旅又嚟到呢度啦。我哋經深圳灣返香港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啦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同埋點讚啊！麻煩幫我分享呢條影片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